好，周圍睇下先，睇下咩嘢咩攤檔 ，OK。啊，其實都係好似嗰啲一般嗰啲咁嘅節日咁咯，啲市集立雜乜都有得賣下咁咯。咁啊，當然佢會多啲日本仔嘢啦，多啲日本仔嘢啦。咁啊，睇下有冇櫻花咯。即係呢度證明都日本人都唔少嘅，即係日本人喺度呢個區都唔少，你睇下啦，係嘛？好多咁啊，雜啦。不過我都係嚟睇表演嘅啫，主要。今年就多嘢過往年睇落，因為往年就少啲，櫻花亦都冇乜。嗱，又係整啲咁嘅假櫻花喺度。咁呢度就食嘢多，食嘢。嗱，整啲假櫻花調劑啊！哎呀，食物都唔少。哎呀，好。